Hello，歡迎嚟到阿松塔羅。今日嘅大眾占卜主題呢，就係好耐都冇做過嘅主題啦，就係你嘅內在小孩呢，當刻呢有啲乜嘢嘢想同你講咁樣。咁我哋會有3個牌組呢俾大家揀嘅，左邊係第一組，中間第二組，右手邊係第3組。應該呢而家都望得好清楚嘅。咁大家呢憑感覺呢，揀咗一個牌組之後呢，去收聽占卜結果就可以啦。Hello，第一組嘅朋友仔，你哋好。咁咧，今日嘅主題就係你嘅內在小孩有啲咩嘢想同你講咁樣。咁我冇一個特定嘅範疇啦，咁所以我見到乜呢，我下載到咩信息呢，我就會講乜嘢噶啦。咁呢一度呢，你揀嘅牌呢，就係權杖6啦，所以呢，再加埋呢一個嘅權杖國王呢，然後仲有一個，因為佢冇着衫，所以我遮住咗。呢一個係錢幣女王逆位啊，會講嘅就係呢一組嘅朋友仔呢，可能好想成為，即係我用譬如雜誌嚟講啦，就好似咧你想做嗰個 cover page 嗰個嘅主角咁樣。即係做封面嗰個被影相嗰個嘅角色咁樣啦，又或者就係可能喺一個班級裏邊，你就係班長啊、風紀啊、prefect 啊咁樣嘅角色咁樣啦。咁所以咧，好似有啲要做領袖啦，或者要去帶領一啲人咧嘅感覺係存在嘅。咁唔排除呢一組嘅朋友仔，尤其是可能喺事業或者學業上嘅追求中嘅朋友仔咧，係會想有啲即係出人頭地啊，有成就啊，或者想被看見嘅聲音咧，係比較強啲嘅。咁但係咧，我又會感覺到你嘅內在小孩係會有少少情緒喺度嘅喎，或者咧會有啲擔心喺度啊，因為咧你知啦，樹大咧就招風係咪？咁所以如果你負面去諗嘅時候咧，可能就會擔心，哎呀弊啦！如果我有一日咧突然間成為領袖嘅時候，例如公司咧將你嗰個職位咧去做一個調整喎，即係升職咯喎。咁你個 title 唔同咗，咁但係多數淨係升一個人嘅啫嘛，係咪先？咁但係你原本咧同你同級嘅同事咧，公司係冇揀到佢哋喎，咁可能咧就少不免就係會招人妒忌咁樣，即係你知有時啲人食完 lunch 咧就冇嘢做，咁咧就會啲是是非非就出嚟咁樣啦，有機會會係咁啦。咁但係呢啲嘅狀況咧都有機會係呢一組嘅朋友仔自己諗多咗嘅咁樣，咁會講咧，要照顧自己嘅情緒咯。我又覺得，點講咧？你係想同你身處嘅環境裏邊啲人咧，係有一個和諧嘅關係嘅。你都想要咧，就係好似照顧好佢哋咁樣嘅，即係照顧好你嘅伴侶啊，照顧好你啲朋友啊，照顧好你平時即係可能同事啊咁樣嘅，係本住一個友善嘅態度去做呢啲嘢嘅。咁只不過咧，就係有時候會變咗你想用你嘅方法去做呢件事啊。咁但係當你用你嘅方法去做嘅時候，咁唔係個個都會同意你嘅做法㗎嘛。咁可能就會有部分嘅人就會覺得你係控制緊佢咯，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個冇乜嘢嘅，因為我覺得個重點就係你本住一個點樣嘅心去做呢件事咯。即係因為正義牌又出現咗啦。塔牌又出現咗啦，我覺得只可以就係喺一個改變當中咧，你嘗試去揾翻一個平衡點，其實咁樣已經做得好好啦。如果真係有一個身份上嘅轉變嘅時候，或者就係要做嘅嘢好似唔同咗咧，咁我覺得你就 allow 自己有咁樣嘅狀態咁樣咯。
咁然後咧，等一陣啊，好似有人敲門，因為好啦，我哋繼續講。咁咧，我覺得反而會有一啲新嘅機遇係喺度喎，即係你可能會遇到一啲新嘅朋友咯，而新嘅關係或者新嘅朋友咧，同你咧應該係幾對到 channel 嘅喎，咁樣咯。咁所以會提醒呢組朋友仔就係接受一個嘅改變，同埋盡可能即係當自己係有啲擔心或者係有啲情緒嘅時候，就喺情緒嘅漩渦裏邊掹翻自己上嚟咯。其實日常生活中係有好多方法係可以咁樣做嘅，因為情緒咧，我覺得最得意嘅位就係我哋越俾注意力佢咧，佢就好似越得逞咁樣咧。即係你諗下喎，你越嬲嘅時候咧，你越講嗰件事，其實你係會越講越興嘅，或者你係留喺嗰個環境咧，你嘅嬲咧係會越碌越大嘅，或者你會係本身係已經好唔開心噶啦。咁你俾個情緒食咗嘅時候咧，你就好似自己走唔翻出嚟，就好似我哋睇 Inside Out 咧，咪阿蕉啊嘛，即係焦慮嗰隻橙色嗰隻嘢咁樣，好似係喺個遙控嗰個遙控台嗰邊啦，跟住之後就好似不能自拔地呆咗咁樣企喺度，但係其實佢想做嘅嘢係保護你咯，所以我覺得首先要搞清楚嘅就係，其實你嘅情緒咧係想話俾你聽一啲嘅信息嘅，即係佢冇惡意嘅。佢可能就係話俾你聽，可能你擔心關係上有呢啲嘅狀況，咁但係其實你理性去諗，呢啲狀況可以係解決到噶嘛，或者呢一個嘅狀況只不過係一個過渡期會發生嘅嘢啫，咁樣唔會長久喺度嘅。但係你咧，如果咧，係好似睇恐怖片咁樣，你睇完你就成日認住有啲飄飄有啲鬼咧喺側邊嘅話咧，咁其實就係自己嚇自己咯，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冇乜嘢嘅，呢組嘅朋友仔可能由身體嘅層面出發咯，即係總之你一覺得一有嘢有啲 emo 出嚟啊，或者有啲唔舒服嘅感覺咧，你就平衡翻佢，其實就已經可以㗎嘞。咁樣咯，所以反而呢一組嘅功課咧，就係唔係放大你嘅擔憂，而係觀察下有啲乜嘢嘢係令到你覺得好煩惱，然後再喺日常生活裏邊，可能俾自己食嘢食好啲啊，或者就係遠離下一個令到你覺得好煩惱嘅環境啊，或者有個人真係令到你即係成日講負面嘢喺你側邊咦咦我咁樣，你唔想再聽啊，你都可以暫時唔同呢個人聯絡㗎嘛，係咪先？咁咯，所以就自己去俾一個喘息嘅空間自己咁樣啦。再運動咯，如果可以嘅話。但係譬如香港呢邊成日落雨就難少少出去大自然嘅。咁但係有時可能睇書放空下，或者畫畫放空下，又或者你用你嘅方式咯，即係總之就係你個人好似專注咗某一樣嘢，然後就唔會去亂諗嘢嘅話咧，你就做嗰樣嘢就啱噶啦，就幫自己去調整咯，就係咁啦。咁好啊，介紹下我嘅最近期嘅活動先。咁咧，如果呢個影片係喺6月20號之前咧 update 嘅話咧，咁大家就可以喺荔枝角嘅一間 cafe 嗰度揾到我啦。咁詳情嘅話咧，就可以去左上角嘅IG 嗰度睇到啲資訊噶啦，咁樣。咁咧到時就係當日啦，係星期六嚟嘅。咁咧就係1點至5點咧，喺嗰度消費滿230蚊嘅朋友仔咧，就可以揾我嚟做一個嘅面對面嘅占卜咁樣 free 一個 section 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6月25號禮拜四嚟嘅夜晚咧，會有一個咧和諧粉彩 cross over 塔羅療愈心靈嘅一個嘅畫班咁樣，或者係一個工作坊咁樣啦。咁咧個主題就會係情緒覺察嘅。
咁都幾啱呢組嘅朋友仔，仲有極少嘅名額，咁歡迎喺 IG 嗰度去揾我報名啦，或者揾我租場嘅教催眠嘅老師去報名咁樣。咁就係咁啦。咁暫時咧呢一個嘅影片咧就講到呢度，記得訂閱從塔羅嘅 YouTube 頻道啦，留言分享你哋嘅 story 啦，同埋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Hello，歡迎嚟到從塔羅，而家咧係第二組啊。咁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內在小孩有啲咩嘢想同你講，係咪？你哋張牌咧就特別啲嘅，係逆位嘅，即係反轉咗。而呢一張咧係塔羅裏邊嘅大牌啦，就係教皇牌咁樣。咁教皇牌咧同啲框框應該係條框框係有關係嘅，即係同啲框架啊、規則啊、大家大部分人點樣睇啊、集體意識係有關係嘅，係啦。咁但係你哋咧就我覺得你哋係好唔想跟規矩做嘢啊，即係你嘅內在小孩咧，其實係想有自己嘅 style 咯，因為除咗呢張你哋揀嘅牌咧，再加埋後邊呢啲信息咧，都好重呢一個嘅信息啊！而且咧有一個信息係仲要對正嘅添，呢一個係聖杯九，呢個係聖杯九，係咪？所以呢一組朋友仔咧，其實唔係好滿足於而家嘅現狀㗎。如果咧我冇任何嘅範疇去指定咁樣去問啦。咁你自己代入翻咯喎，即係究竟人際關係啊、感情啊，定係事業、學業或者其他方面嘅狀況咁樣啦。總之咧，你就係會覺得唔係你最理想嘅局面嘅而家，係啦。咁所以咧會講嘅就係，其實你嘅內心咧係有一定嘅追求，有一定嘅慾望啦。但係咧，我覺得你要做到呢一樣嘢咧，你就要有呢一個錢幣四嘅能量。哇！真係好強嗰啲能量，你應該忍咗好耐㗎咯噃，係咪？又或者可能你聽其他內在小孩嘅 group 咧，都有差唔多，即係嘅節目咧，可能都會有差唔多嘅信息啊。呢一個權杖嘅使者啦，再加呢個錢幣四啦，再加呢張你哋揀嘅牌，即係教皇牌啦，三張都係逆位咧。我係覺得你真係好 sick of 係而家呢個環境啊，即係可能環境未必咁容易俾我哋一個人嘅力量就可以改變佢啦。咁但係你又唔滿意而家嗰個環境喎，咁又可能之前咧係直情。尤其是可能喺人際關係或者感情關係裏邊啦，可能試過啲冷戰啊、斷開關係、抽離下嘅狀況都唔定嘅。但係再翻去段關係裏邊咧，你可能都會好容易發現到啲嘢都係冇乜變動喎。咁其實如果去到一個咁樣嘅局面咧，你就要問自己，我仲要等幾耐啦？係啦，同埋你清唔清晰知道自己想要乜嘢嘢咯？因為咧，你覺得唔滿足咧，某程度上咧係而家嘅圈子或者而家嗰個環境咧，唔係真係適合你啊。所以呢度咧一頭一尾一個錢幣六，再加呢一個嘅隱士牌卡，兩張都係逆位咧，就係我會講嘅係。有啲觀察咧就真係嘅，即係可能你感覺到或者觀察到就係呢一個環境，你多次驗證或者呢段關係你多次驗證啦，俾咗好多次機會啦，你發覺咧都係咁樣樣嘅，都係唔如你所願嘅，都係令到你覺得唔舒服嘅、唔滿足嘅咁樣。咁其實阿馬凱咧係有反映到咧呢件事係唔係好公平，又或者就係你可能付出好多咯，但係相應嘅人冇俾到一啲回應你咯。係啊，同埋我覺得呢組咧，我又唔可以講你好理想化嘅，你有你嘅要求咯，我只可以講你有你嘅要求，你有你嘅夢想，咁但係
呢一個嘅地方對你嚟講係有個局限咯。即係本身你係一條魚，你游水好叻嘅，咁但係啲人 get 錯咗你係彈塗魚咁樣，咁就將你困咗喺一個泥灘上邊。咁但係其實你唔係彈塗魚咯，你係其他嘅魚咯，所以其實你更加適合係游向大海，然後就可以活動下筋骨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只可以講呢組嘅朋友仔係應該要有改變啦，但係就係視乎你夠唔夠薑，俾自己係有一個嘅改變咯。所以咧，頭先第一組冇嘅，因為第一組頭先我都講咗一段時間，咁但係你哋呢組咧，好似仲有啲時間剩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不如問下呢一個昆蟲塔羅牌卡啦，究竟咧當刻咧，如果要俾3個建議你哋嘅話咧，咁咧昆蟲塔羅牌卡會俾啲咩建議你哋啦？哇！你睇下幾驚！錢幣4再次出現，同樣都係逆位，跟住之後寶劍9逆位，最後一張又重複嘅啲牌，唉，即係呢個咧就係等於呢一張權杖侍者出現啦，呢一張就等於呢一張就係呢一個錢幣4逆位啦。咁啊，大家係見住我有抽牌㗎啦，係咪？唉，如果買6合彩可以咁準就好咧，係咪？咁啊，係啊，你哋而家呢個狀況咧係過渡期嚟嘅。咁話就話過渡期啦。咁好似呢隻蝴蝶咁樣，呢一朵咧唔係吸引蝴蝶嘅花嚟嘅，呢一個咧係吸引啲烏蠅啊、食腐肉嘅昆蟲咧嘅花嚟嘅。咁所以蝴蝶咧就唔啱口味咧，佢就應該會飛走嘅。但係如果當啦，你係呢隻蝴蝶，你選擇停留緊喺呢個花嘅上邊啦，跟住之後你就講話好臭啊！呢個花點解我冇花蜜㗎？點解我冇嘢食㗎？咁樣咁其實係你令到自己唔前進咯，同埋你自己選擇留喺呢個地方。咁如果你自己選擇留喺呢個地方咧，咁就請你唔好 complain 啦，因為咧呢度有好多張牌。甚或你內心你嘅內在小孩已經講話又嚟啊，又唔轉啊，又係去呢個地方可唔可以轉下又係同呢班人相處我唔中意佢哋喎咁樣。可能你個內在小孩已經叮當叮當叮當撳咗門鐘10幾20萬次咁樣，咁啊你又同佢講唔好聽唔到門鐘喎咁樣，咁就好唔 OK 咯。係啊，因為你係真係需要一個改變，但係如果你而家真係 keep 住 complain 唔俾自己有一個改變嘅話，咁我只可以講呢一個係你嘅選擇咯。但係你嘅內在小孩就會好辛苦咯。你望下後邊呢一個日日都係食曲奇餅、曲奇餅、曲奇餅、曲奇餅，仲要全部都係朱古力、朱古力、朱古力、朱古力口味。咁但係你再望下後邊係有一座食物山喺度噶嘛？你擰轉身就有噶咯喎。但係你又選擇就係都係唔得嘅，我要拎住啲4塊曲奇餅咧先有安全感嘅。呢一個咧食物咧先至係屬於我嘅，我成世咧就淨係食呢一個嘅朱古力曲奇嘅啫咁樣。你諗下幾恐怖係咪？唉，就係咁啦，即係好似每一日都係食雞肉、雞肉、雞肉、雞肉咁樣，即係做健身，雞肉係其中一樣嘅嘢食。你可以食下三文魚可以㗎啩，係咪先？你問下教練可以食啲乜嘢咁樣咯，或者問下營養師可以食啲乜嘢，後邊有好多選擇俾你。你擰轉身就有，但係你唔擰轉身咧，冇人可以幫到你。咁所以呢組朋友仔其實應該要尋找一啲你會覺得有熱情嘅嘢咯，而唔係企喺度抱怨咯。如果你係企喺度抱怨嘅話，真係你怨一世啲嘢都唔會變㗎。就係咁啦，咁啊係啦，呢個係俾第二組嘅朋友去講解啦。咁左上角咧就會係我嘅 IG account 啦。如果你哋發覺啲嘢咧塞咗喺度，唔係好有一個大嘅改變，而你又係6月之前咧聽到呢一個嘅大眾占卜嘅話咧，咁咧就會有一個流年嘅 offer。流年咧就係年終嘅能量檢測。咁然後專睇一啲咧，你哋重複嘅 pattern 嘅。
然後再俾一個改運嘅建議大家咁樣。咁我哋會下半年嘅月份同埋上半年嘅月份咧，做一個嘅回顧同埋一個預測，再加建議咁樣去處理嘅。係啊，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嚟揾我啦。呢個都係熟客都基本上係會嚟揾我嘅一個嘅 package 嚟㗎啦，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如果你想要面尖嘅話咧，就會有一個機會啦，就喺6月20號咧嘅晏晝1點至5點，我喺荔枝角嘅一間 cafe 咧係會做駐場嘅占卜師。咁如果喺嗰邊消費滿230蚊嘅話，就可以 free 問一個嘅 session 咁樣嘅，係啦。咁當然你都可以過嚟同我 say hi 啦，或者約呢個網上邊嘅占卜咁樣啦，就係咁啦。咁你哋呢個應該都唔關事。咁畫班我就唔講啦。畫班嘅話，喜歡嘅話就去我 IG 嗰度睇啦。頭先講嘅活動 IG 都有齊晒 information 㗎啦。最後邀請大家訂閱阿松塔羅呢個 YouTube 頻道啦，跟住之後讚好我嘅影片同埋留言講下你哋嘅近況或者 suggest 一啲大眾占卜主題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哇！第3組嘅朋友仔，雖然我哋係問呢個內在小孩嘅有啲乜嘢嘢同你講，但係你哋呢組咧戀愛味極強啊，咁樣即係仲要係啲偏向係唔知點樣表達嗰種嘅 case 會多啲，即係可能你有一個好喜歡嘅對象，但係你又不知道從何入手。應該好快解完啦呢組，咁只可以偷偷地去留意下對方咁樣，但係又驚對方會發現自己咁樣，咁所以就係唔係好知道就係究竟即係如果要煮好呢碟餸嘅話，個火候要啱先好食㗎嘛，咁但係點樣先至可以控制到個火候，然後食到對方呢？咁樣。即係一個唔知點樣嘅比喻，咁但係咧喺呢個牌我又真係睇到啲咁嘅嘢喎。咁所以你問我嘅話，好多大牌戀人牌啦，呢個力量牌啦，太陽牌啦，正義牌，跟住之後女祭司同埋呢一個教皇牌都係逆位嘅。其實我覺得呢一組朋友仔咧都好想跳脫框架嘅。咁然後咧，你嘅對象都好犀利㗎喎，應該即係會係啲俾到你一種好可以做自己啦，好食得住你，好攝得住你嘅一個對象啦。咁講緊嘅就係，我覺得無論呢個人嘅外在定係內在咧，都好係你杯茶，而且個重點係咩咧？你哋兩個係好相處到㗎喎。即係你哋嗰個相處個氣氛咧，係好即係好兩小無猜啊，或者就係都係嗰句咯。我成日覺得最舒服嘅感情關係就係好似同對方係即係啲兄弟咁樣咯。即係大家就係即係唔使講咁多，大家明白啦咁樣但係又即係要吹水嘅時候大家啤啤佢啦咁樣。係啊。即係去海旁吹下水，飲下啤酒咁樣嗰啲咁嘅 feel 咯。咁係唔好意思，我都係 man 地嘅，咁所以我就係諗到呢啲比喻，即係如果女仔啲嘅就大家可以煲下電話粥咯咁樣。不過而家啲電話冇電話線冇得翹住個電話線喺度煲電話粥咁樣，但係可以傾到好耐咯，傾幾個鐘 deep talk 嗰啲咁樣咯。咁但係你又會覺得對方好明白你，你又好明白對方咁樣。講到我都起雞皮，即係但係你哋呢組係好有咁樣嘅能量喎，即係就係你嘅身邊嘅人咧，或者就係你在意嗰個人啦，係俾到呢個感覺嚟嘅，係啦。咁但係就尤其是係即係暗戀或者曖昧當中嘅人，真係你會偷偷地睇下對方動態咯，或者睇下對方嘅反應會係點樣咯。咁都冇乜嘢嘅，我覺得就係純粹有部分嘅你哋
可能都好驚自己會咁樣樣啦，即係好似內在小孩突然間好中意嗰個哥哥姐姐咁樣。咁但係外在嘅你會覺得哇搞咩啊？呢個完全唔係個 type 嚟嘅喎，即係唔係平時會揀嘅對象嚟嘅喎，又或者就係搞咩啊咁樣，即係而家應該要衝事業學業嘅喎，做咩突然間會好似心動咁樣樣嘅咁樣，咁所以可能外在嘅你咧會幫自己 cool down 翻咁樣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呢組嘅朋友仔咧，某程度上你唔係聽緊自己嘅內在講嘢㗎，因為咧嗰個熱情實在太強啦，係啊，即係可能你一見到對方就個樣好平靜，但係你嘅內在唔係咁樣樣咯，而你嗰種感覺係好似壓抑唔到咁樣咯，即係會湧出嚟嘅啲感覺，咁但係下一秒可能你就同自己講呢個場合唔係好適合，或者就係驚嚇親對方都係收斂翻少少咁樣咯。咁所以咧，我諗你哋係平衡緊咯個狀態，可能對方都未必知道你對佢係好熱情咁樣咯。如果講緊係一啲未表白嘅關係嘅話，如果係工作事業我真係噏唔出喎，太強啦！你哋嗰組嗰啲嘢係粉紅色㗎，即係嗰個我 get 到個 energy 係粉紅色嘅 energy 咯。唉，仲要係玫瑰花嗰啲添咯，即係連 bubble 都唔係啦，係實體嘅玫瑰花咁樣咯。但係我又覺得你都克制得幾好嘅，咁問下個建議啦，即係問下你可以點樣處理而家呢個嘅局面。講到我有啲肚餓添。哇不得了，呢組真係好啊！咁咧，我覺得如果你覺得表達係好老尷嘅話咧，都可以同呢個人由朋友開始做起先嘅，即係可能有啲密少少見啊，或者就係揾下大家共同興趣啊。其實你哋應該好容易做到嘅，因為咧，我覺得你哋係好可以互相照顧喎。喂，好難得問內在小孩有呢啲嘢講㗎，成日都係會講話你哋有啲擔憂啊，好似有啲嬲嬲喎咁樣，或者生活裏邊有啲嘢好似好唔公平，但係你又 accept 咗，你覺得好委屈喎咁樣但係你哋呢種唔係咯，係不停粉紅色炸彈咯，即係你睇下呢一個嘅女王牌，再加呢一個嘅螢火蟲6號，即係呢個係聖杯6啦。全部啲牌都好 soft、好靚、好等待開花結果，好和諧，好可以創造一啲新嘅嘢嘅能量咯。所以我呢組嘅朋友仔，如果你平時冇打扮開嘅話，可以打扮下，着靚靚，着型仔啲，操 fit 下個身體，跟住之後先至再去meet up 對方，提升自己嘅魅力，咁樣都係可以嘅。咁另外嘅話就，我覺得你哋都唔使投其所好㗎啦。應該咧，你有興趣嘅嘢，對方都有興趣嘅。咁所以其實你都可以 share 下一啲你比較喜歡嘅嘢，睇下對方會俾啲咩回應你，咁樣樣咯。我唔排除呢組會遇到你嘅 soul family，即係靈魂家族嘅朋友，甚或係雙生火焰啦。但係如果雙生火焰嘅話，應該會係蜜月期咯。但係我又覺得似係不過呢啲標籤，我覺得唔好太過放大佢哋咁樣，因為最緊要嘅就係你哋實質相處係點樣樣咁樣咯。咁係，同埋咧，太過在意標籤咧，有時候會好二元對立啊。之前聽過一個
老師講咧，就係即係你好二元對立嘅時候，其實你就越難去同你嘅即係尤其是係雙生火焰咧，好難去建立到一個長遠嘅關係咁樣咯，因為你要自己都 balance 到先至可以咁樣咯。咁所以我又唔覺得呢組係嗰啲好鬼凄美嘅關係嘅。考慮下考慮下將呢個關係再推進一步咯。我覺得可以啊，因為如果真係同愛情有關嘅話，我覺得有好多擔心嘅嘢係你諗多咗，同埋你唔夠膽跳脫個框框啫。但係你同呢個人係好相處到嘅，就係咁啦。冇嘢要補充，好難得係有咁靚仔嘅牌咁樣，咁所以我都慳返我啲口水。咁然後咧就提大家啦，6月會有啲特別啲嘅活動嘅，例如就係咧6月20號啦。我會喺荔枝角嘅 cafe 做駐場占卜師啦，咁個時間咧就會晏晝1點鐘至5點鐘。咁凡係喺嗰邊用餐滿230蚊嘅朋友仔咧，就會有一個嘅 free 嘅占卜嘅 quota 啦，咁就可以到時嚟揾我啦。咁如果你講話，哇！我一個人食唔到咁多嘢喎，咁樣咁你可能幫襯下香港嘅小店咁樣，咁然後再嚟揾我吹水咁都可以嘅。咁我到時會睇情況嘅，係啦，因為始終都係嗰邊嘅駐場占卜師，我就會 serve 咗啲相關嘅朋友仔先。咁其他朋友仔就可以再約我網上面占卜咁樣，或者再可能唔知啊。完咗個活動之後，可能荔枝角都可以有啲地方 stay 一 stay 幫大家問嘢嘅咁樣咯。咁跟住之後呢，6月25號啦。6月25號咧就會借咗我嘅催眠老師嘅地方啦，跟住之後就會有一個嘅療愈嘅畫班嘅。咁畫班咧就會畫一幅嘅和諧粉彩啦，主題就係同情緒覺察係有關係嘅。咁呢啲主題咧每個月都會唔同嘅。咁6月嘅主題就係情緒覺察啦。咁然後咧就當中會抽2次塔羅牌咁樣嘅，就係而家你見到嘅我畫嘅昆蟲塔羅咁樣啦。咁歡迎大家 IG 揾我去報名啦，或者揾我嘅老師嘅助手幫手去安排啦。咁然後咧仲有啲咩啊？係冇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十分之需要大家嘅支持啦。跟住之後一如既往就喺下低留言話俾我聽你揀咗邊一組啊，又或者講下你嘅近況，或者 suggest 一啲大眾占卜主題啦。咁咧訂閱埋呢一個嘅 YouTube 頻道咧，每個星期咧就會有2至3段影片咧去更新嘅咁樣。舊嘅影片咧冇限時間嘅，所以大家咧就算你係新加入都好啦，隨時聽翻舊嘅影片咧都係可以嘅。咁我哋下次大眾占卜再見啦，祝福第3組嘅朋友仔，拜拜。